迎大家收睇不一樣快問快答運動會特輯。我係5A 班天瑩，我係5A 班海軒。如果你揀一句歌詞，你為同學們打氣，你會揀邊句歌詞啊？我驚我揀嗰隻歌咧，大家都唔識啊。係啊，嗰句可以係紅日啦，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下。命運就算顛沛流離，命運就算曲折離奇，命運就算恐嚇着你，做人沒趣味，別流淚心酸，更不應捨棄。我願能一生永遠陪伴你。係啊，我哋運動會係一個陪伴嘅活動嚟㗎，係互相陪伴、互相支持、互相打氣。好特別加油！我想唱 Golden Way Go Way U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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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ith One Moment。但係有少少唔識喎。你的夢輕的目光，你的天的歡樂線路，跟着我跌倒可以放棄。有努力，輸咗冇飯食，贏咗有雞翼，但係冇得食。不曾加一條心，身於舊歲月裏更吸引。長度長度，奇美分飛。呢個係我哋嘅校歌嚟鼓勵大家。如果我要揀一句歌詞嚟為同學們打氣，我會揀繁星。誰都可發光，只要會找地地方。海軒，咁你呢？我就會揀同行是你。全力中真上帝大愛是始終不變。下次不一樣的快問快答，再見。